緊彎喎，我見你轉彎喎，但係你高過佢嘅，但我估佢係俾住佢自己唔驚啩嘅好嘢。喂，我落緊嚟啊，小心！我頭先有一刻諗緊咧，佢個車如果我向前推啊！你知啦，人喺死之前嗰一秒咧特別慢啊嘛，嗰隻我諗咗好多嘢。唔係你幫佢哋先死嘅，懷大嗰一秒咧，我係做好多嘢，我覺得好慢嘅。唔係一秒。係咪又係嗰個位咪嗰度咯？不過佢扣咗晒嗰架車，扣咗埋佢3杯，我就喺側邊，咁再我哋方面就係。大佬鐵海龍賴咗啊！吓？轉波邊度啊？邊度啊？冇啊！轉波滾？哦，陣間先睇咯。喂，你上先啊！好危險啊！我呢個位。係啊，但係我冇力喎，好攰喎。係。哇！點解你咁好體力㗎？我而家冇力啦。哎呀！開車走啊！哦，即係你話你上唔到嚟。哎呀！哎呀！我個標板啊！爛咗啦！係啊！哎呀！嚇？邊度爛？我標板啊！爛咗你唔好有咩爛都賴咗。唔係啊！我唔知講唔講好啊！唉。唉，冇用啊，好攰啊！拉呢條斜路仔啫嘛。好啊，拉啦，我唔想玩啦。OK。邊度去揸咯？你揸，俾你揸。邊揸？舉手。底褲。掉頭啊！
啊！行多次鬼屎路先，行多次嗰度。頭先我喺呢度想呢度衝㗎啦，頭先咦，係啊。唞下先，真係要唞，又要再唞。